Hello，欢迎大家又翻到嚟致富班人 sell 啦，合资班人啦。咁啊，今集咧要同大家介绍大围嘅一个盘啦。咁呢个盘咧就系、是、啊叫做 SW 啦，8824，大家可以喺荧光幕上嗰度见到啦。咁佢个名咧就叫大围优质水疗按摩店。咁啊，最主要点解又要介绍呢个盘咧？咁其实最主要我介绍完你去打电话92932932啦。咁啊，932嘅同事就可以开啲图俾你睇啦。咁佢哋有影相有拍片噶嘛？咁啊，佢哋又有快影数。佢哋就可以话俾你听整体嘅经营模式同埋赚钱嘅数据系点样噶啦。OK，咁呢个 SW8824 啦，咁啊叫大围优质水疗按摩店转人。咁佢最叻嘅地方系咩呢？咁其实呢，即系成个疫情阶段啦，佢而家叫价都系68万8嘅啫，之前一路都系做紧18、19万咁样噶，即系18、19、20万啦。average 我哋就当佢19万咁计啦。咁啊，其实参考盈利每个月啊，净系计利润呢。其实都可以做到去90000蚊嘅，咁都系一个非常非常强劲嘅数字啦。咁啊，回本期8个月你就可以回到本嘅啦。当然你话喺未开翻之前，你就可能要守啦啲租金咁样。咁但系咧，讲紧佢嘅租金都唔贵嘅。你见到啦，300+500尺嘅地方咧，即系800尺啦，讲紧都系租30000蚊嘅啫。咁而大围咧，其实都系一个几吃香嘅地方嚟噶。有啲咩特色嘅消费服务咧？咁其实咧，佢自己会有好多唔同嘅宣传平台嘅，跟住之后咧，佢会有一啲包场嘅服务啦，可以俾到客人选择。如果你哋真系有兴趣，我本身对水疗按摩呢一方面有兴趣，你可以打电话俾932个 agent 啦，咁啊跟住了解下签完个保密协议，睇下啲相，哇，入边个相净系计装修都系即系价值不菲噶啦，呢、这个数我都可以好肯定咁讲，有水疗按摩池啊，跟住亦都会有按摩床啦，全部嘅嘢非常之漂亮，如果你话走入佢间铺入边，你可以置身到去另外一个国家入边咁样啊。佢嘅客户咧，因为佢咁嘅装修啦、咁嘅设计啦，佢都系专服翻一啲叫高消费人士嘅。咁啊，所以点解会有好多人就会 book 场啊、包场啊，又或者系订位啊，享用佢嗰个服务？大家都知啦，其实咧做按摩，除咗话个技工师傅好之外咧，其实好主要都系食环境啊。咩叫食环境咧？如果你装修设备系好烂嘅、烂茸茸嘅设计啊，或者好就咁油幅墙啊、白色啊，跟住铺张按摩床上，咁绝对唔会收到一个贵价嘅。讲到呢个 moment 啊，真系要上网或者去搵一搵93嘅同事带你去睇下个场，咁样你就可以真实感受得到咩叫高质享受嘛。OK，咁所以喺呢度咧就俾唔到好多资料大家啦。但系如果你本身就咁对呢两个数字，哦，做到19万几营业额啦，咁如果过咗疫情之后会唔会更加爆啲啊？咁呢个绝对有可能啦，亦都会即系好大机会发生嘅事嚟嘅。咁但系如果你话做到19万几，其实咧嗰、那个参考嘅利润已经可以去到9万啦。咁其实都系一个几好嘅投资选择嚟嘅。如果大家有兴趣嘅，记得打翻电话啦，92932932啦，搵93嘅同事直接去了解呢个盘嘅资讯。如果你对生意的资讯仲有兴趣的话，那记得按翻个订阅，揭埋个小铃钟，有啲咩最新的资讯，第一时间会同大家 share 嘅。OK，咁仲有一样嘢啦，大家记得 like 同 share 啦，有啲咩留言话俾我听，有啲咩识答嘅，第一时间会答大家噶啦。今集去到呢度，同大家讲声拜拜先，拜拜。俾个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记得揿埋个铃铛，咁你就唔会错过每一条藏金地图嘅影片，仲唔快啲行动？如果大家有咩问题，欢迎留言。我哋每个星期都有唔同类型嘅生意加盟讲座，请 click 下面条 link 报名。